永遠都冇真好嘅，已經最好嘅，最好嘅一方面。有啲人講得真係好多嘅。咁你唔同佢，你唔知你中唔中意啊？你唔係出。冇要行遠喂！往中場。真嘅就係咁樣，係咪先有經驗啊？係啊，我哋知我好撚煩喎，都係緊啲啊！唔使嗌啲人喺度搏下搏住，你知唔知？係啊，係啊，醫人啊！覺得唔應該推佢，即係唔推對方，呢件事係你覺得點但我話好多個原因唔推嘅。跟人撐，打得打，打得打。大啦，係咪要咁啊？又講我走啊！你預咗呢場波會好肉緊㗎啦。非常，你預咗呢場波好肉緊，拍得好緊㗎啦。阿嘅，推線，推線，大企住先，企住先。你預呢場波會好。
好嘅風，喂，好啊，點樣？出，我追三號，追兩號。上，會位嘛？Go！
即係1/4咯。Jason 得唔得啊 ？Jason 得唔得啊？做嘢得唔得？温冇嘛？乜呢度我唔好係人唱。再擺喺上面睇波啊！佢而家半場幾多分鐘啊？知唔知？啊？半場幾多分鐘？35分鐘。35。而家唔係杯賽半場都係35。今次唔記得。呢點設計啦？教練隊啊！喺屋企睇手機，你睇下。咦？我好事有件事要做喎。係咩？我老婆啱啱要去紫雲添喎。追埋！哇！爭呢唔少啦，係咯，即刻飛的咯。唔係。睇上！好兩嘢。佢就嚟啦！我就攞好似有件事。算諗唔以前啊，佢有講咧，我就同佢睇喺房㗎啦，佢都唔記得咗。我朝頭早就同佢睇喺旁邊啊，今日你要邊度㗎？
都唔記得咗。我哋好冇記性㗎嘛，誒真係。咩游完水又唔記得咯。哎呀，入咗啊！個後防有問題啊！係啊，都衝動啲啊嘛。呢個好緊要，睇到喺呢度。呢下真係輸啊！佢已經食咗人哋個位嘅。係咯，我玩唔留咗冇。我好似搞到佢喺前邊啊！係啊，佢食咗佢個位嘅。哦，喂，73，再收嚟啊！跟住就呢個咯，見佢喺度，見佢喺呢度。有好，哦，呢度。兩隻平排啊喂！嗰啲，好嘢啊！好嘢啊！佢如果呢個唔好走佢喺前邊咧，佢嚇佢邊個？坐啊坐，企度，哦，企度先回氣。如果佢一早走出嚟，佢唔好走入去。你唔好逼佢喺佢前邊啫，你褪後兩步咧，佢可能就跌咗落去嗰個跌埋陷阱咯。係咯，但係都唔關事咧，佢都擔責嘅位咁樣。佢衰孤寒緊啫啦嘛，一早踢走個波冇事。係咯，佢要保護住都唔知點解唔踢走個波冇事。佢想踢㗎，唔好心嗰個波寒，彈企好先高咗啊啦。嘛，喺佢左手邊彈高咗啊，啱啱佢都唔係好玩啊嗰個波。我估係咁樣。哇！爭啲直入添。喂，逼埋啦，喂！一緊啦！慢吞！手邊唔好喎，笠到佢左手邊啊，好啊呢個咁笠到邊，笠到即係佢唔夠嘅，左嘅。收住！
非常之，非常之。右邊多謝啊，右邊多謝啊，路。打波而家兩個波啦。Ready ready。上得好。睇落去。佢咁樣踢上嚟，咁樣入。你換人唔該。大果錯。邊個出嚟？邊個出嚟？阿泰。Alan。Jess。打遊戲。我兩公鐘嚟㗎，你拍翻 Woody 啊，繼續。哇！哎呀，送禮喎！哎呀，送禮啊真係一次。橙色追翻你喂！Easy，靜啲嚟。短啦！
都俾人炒到咁快。我哋都係先頭啫嘛。左邊多一隻啊！喂，橙色冇闊啲啊啲波！喂，嗰你冇越位啊 ，Sarah。扶翻起佢啊！要啊，冇邊啦，背脊。後面一個。我左去先啦。大就係你入
攞一隻二位。唔係個個都係嘥雲啫嘛。成場都有腳啊！換啦，頭先話就醫到嘅醫嘢。橙色就中啦，手啦！橙色追翻嚟！